大家好啊！咁好歡迎大家嚟到線上面。今日咧，我哋好榮幸啦。我介紹我自己先啦。我本身叫做 Percy 啦，我就本身係做製衣嘅。咁而家就喺 Free 呢度發展緊咁樣。咁今日好榮幸咧，就邀請咗我一個好好嘅拍檔阿 Moon。咁就佢而家喺線上啦。咁啊，Hello Moon，你好。Hello，Percy，早晨啊，你好啊。好啊，係啦，咁咧，我哋今日朝頭早嘅時間就喺度錄嘅，啱啱好啊，都幾好啊。咁啊，阿 Moon 好似咧，我同你都識咗都有一段時間㗎啦。其實咧，我哋嗰陣時好似係喺另一個平台認識嘅。咁嗰陣時，我認識到阿 Moon 咧，就係即係好靜啦，唔係點出聲啦，又淨係好唔會話好參與公司嘅活動喎。咁但係咧。我而家見到你入咗加盟咗 Free 之後咧，就我係好活躍，基本上咧大大小小活動我都見到你同埋你個拍檔咧一齊去參與。咁啊嗰陣時其實點咧係點樣我哋認識係即係有啲咁大嘅分別嘅咧？其實可以講下。好啊，好啊，阿 Percy，即係我都好開心啦，今日嗯接受你嘅呢個專訪啦吓，因嗯為我都係喺之前咧喺另一個平台認識你嘅，嗰陣時我覺得你好犀利嘅，咁啊，因為嗯我咧，因為嗰陣時亦都係自己都係有份工作啦，咁啊都冇諗住話喺呢一個行業咧去發展嘅，只不過係一個即係用家嗰個心態啦。所以係我自己本身個人咧係比較靜嘅，即係比較唔會話特別去出聲啊或者乜嘢咧，有好多時候咧都係喺一邊坐埋一邊睇下了解下咁樣咯。所以以前咧我都好印象都好深刻嘅，我記得嗰一次第一次見你嗰陣時咧，就覺得哇呢嗯個係一個即係俾我嘅感覺啦，哦。嗯係好沉穩嘅一個男士咯，即係做嘢嗯係好認真嘅。我見到佢係為咗好多嗰啲嘢係付出嘅，即係喺見好多時都見你嗰陣時，但係嗰陣時唔係好識你嗰陣時啦，初初嗯，唔係好認識啊嘛。不過去到後期係咧，先至慢慢同你接觸得多咗咯。嗯咁啊，知道哦，原嚟即係我第一次睇嘅，見到你認識你嗰陣時嗰個印象嗯係你，即係唔係差得好遠啦。咁啊，亦都好開心嘅。呢幾年咧，跟住你，亦都係從嗯你嗰度學到好多嘢啦。就嗰陣時嗯就係咁樣對你嗰個印象咧，係哇唔錯嘅，係非常之好啦。，OK。係啊，好多謝。咁其實我知道你本身有工作啦，但係其實你主要其實嗰陣時都係已經做咗一個家庭主婦嘅咁嘅身份嘅。咁其實點解而家其實你由工作跟住轉咗去家庭主婦為咗屋企，跟住又會係出翻嚟會再去發展咧？啊，一個新嘅事業咧會係。係啊，呢個你都問到我嗯個心入邊嘅嗯啲，即係呢啲説話，我可能都會喺呢度同大家分享下啦。咁其嗯實咧，可能係香港嚟講，或者好多打工者啦，亦都係身為家庭主婦嘅一部分女士啦，係咪？為咗自己嘅小朋友，可能真係放棄咗自己嗰個工作咯，咁啊回歸到個家庭入邊去照顧翻家庭啊，照顧個小朋友啊。但係諗深一層，即係香港係生活係有壓力嘅嘛，係咪？如果你係話啊打工要儲份糧啊，或者係生活得更加好啲啊，除非你真係做得比較好啲嘅職位啦。嗰陣時，因為自己個小朋友又大個咗之後咧，其實我係因為自己身體嗰個病痛嘅原因啊，而去接受咗呢一個即係呢一方面嘅產品咯。咁啊，對啲營養補充劑咧係認識咗，但係嗰陣時就真係唔知道呢個行業係一個真係可以賺到錢嘅。咁我自己咧就諗住細佬哥大個咗之後啦，咁自己係咪應該出嚟做下啲嘢啦？為咗自嗯己即係退休嗰陣時有一啲即係收入咁啊，以後唔使咁彷徨啊嘛。如果但係儲錢去退休咧，咁啊你做咗咁多年家庭主婦出嚟，你去做嘢，咁好多工作都同個社會已經脫節咗啊嘛。不過嗰陣時都係喺教育行業嘅，都係做咗，咁啊覺得，但係婉言諗到，哇！如果儲錢退休。你碗演，如果你係話靠嗰份工資去加薪嗯上去，如果你一個月去儲錢，我覺得好多人都會有我同一樣嘅感受，就話係做唔到嘅，因為你嘅加薪嘅幅度咧，同你嗰個
通脹係追唔到嘅，加得好嗯少，所以咧你嗯係話哇要咁樣去儲錢，我覺得真係好迷茫嘅，其實係好嗯迷茫。不過我都好開心嘅，就係因為一個身體嘅原因咧，亦都接觸到呢一個行業。後期我慢慢咧就同頭先你同我問我啦，點解你以前都會坐埋一邊啊，會唔出聲啊？其實我都係一個喺嗰度考察緊嘅。即係去了嗯解下，誒點解身邊啲人咁開心啊，亦都有咁嘅生活嘅嗰個衝勁啊。咁嗯之後我慢慢去了解完之後咧，其實我就知道哦，原來呢個行業都可以係賺到錢嘅。咁啊，從而咧嗯。我就真係去了解咗呢一個行業咯。直到今時今日，我入嚟呢個行業咯。OK，好啦，咁咧後來咧，我哋大家一齊都係轉咗個平台啦，加盟咗去 Free International 啦呢間公司啦。咁嗰陣時點解你會去選擇呢個完全一個嶄新嘅平台，會係由零開始會加盟呢間公司嘅咧？呢一個亦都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問題啦，對於我嚟講啊，嗯其實以前即係好似我頭先講啊，我冇諗住嗯做呢一個行業，但係可能好多人都因為呢一幾年大家都知道呢個環境嘅因素啦，係咪？即係幾年已經係比較靜啲啦，所以都係，但係我亦都係會好感恩呢一幾年嘅時間啦。係以前嗯我認識嘅一班創業家，同埋真係喺全球一個最領先嘅領導者啦。咁喺呢幾年時間咧，我跟住佢哋，跟住學到好多好多呢一個行業嘅嗰個資訊啦、知識啦，亦都即係擴闊咗我自己本身嗰個認知啊。對呢個行嗯業嚟嚟，哇，好多嘢真係我自己係一個從一個家庭主婦，一個即係普通嘅一個女仔、女士啦，唔好嗯話女仔啊，女嗯士啦。即係對呢一個行業啊，原來真係一個好好嘅魅力嘅。咁嗯係加埋呢一幾年咧，跟住一班全球嘅一個好傑出嘅創業家，而係佢哋嘅身上邊咧，即係知道哦，原嚟係有好多嘢我可以追住佢哋去學習，從佢哋嗯嘅教我啊，引領我啊，咁啊，我重新咧去定位自己，真係可以喺呢一個行業揾到我將來真係需要退休嗰陣時嗰筆錢喺呢度，我係一個機會嗯咯。所以我記得係嗰陣時咧，係 free 啱啱開始，即係有嗰個概念嗰陣時啦，就我哋你大家都知㗎，我哋係嗯全球最領，即係最頂嘅阿 Kim 啦，咁啊佢重新會有一個新嘅開始。我好記得嗰陣時，我嘅推薦人啦，阿 Vincent 就問我阿 Moon，如果有個新嘅機會重新開始，你會唔會一齊合作啊？嗰陣時我嗯諗。哇！你哋成功嗰陣時唔係我嘅機會，唔係我嘅時機啊嘛。咁而家一個嗯重嚟喎，我一定會嗯把握啦。我話我一定會追住你哋，因為有你哋教我，有你哋呢一套系統俾我去跟住去做咧。我相信我都可能喺呢度會攞到我自己想要嘅嘢，而且我知道我一定可以攞得到咯。所以我就諗都冇諗嘅，就係選擇咗加入佢哋公係。司咯。係，其實咧呢間公司而家都係好新嘅，非常之新，都係只不過3年到啦，都係只不過係咪？即嗯。係仲係一間好 baby 啊嘅新公司啊。咁但係其實都幾年啦，呢3年啦。你加盟咗之後，其實同你個期望啊，同你所睇到嘅嘢咧，有冇咩特別嘅落差或者點樣咧？有啊，我嗯覺得係非常之大。即係以前嘅我咧，係真係比較被動嘅，同埋嗯唔會出聲啦。但係我亦嗯都好感恩啦。呢幾年即係我哋公司嗰啲領導啦，我哋即係嗰個帶住我哋一班人啦，亦都好多好多機會俾我去參與啊！即係好似做 MC 啊，做下公司嘅各方面嗰啲義工活動啊。咁我嗯都係有，即係其實係佢哋有呢個機會俾我，我先可以有個機會去參與啊嘛。所以喺呢一幾年啦，我都跟住公司呢一個路啦行過嚟，嗯去到今時今日。今日嘅我咧係真係比之前咧係比較活躍咗啲嘅，即嗯係會嚇個人咧係會主動咗咯。以前真係好被動嘅，喺呢度係一個真係好好嘅一個成長過程啊！即係呢一個係，OK，我唔會話以前唔會去突破呢啲嘢，但係今時今嗯日嘅我咧真係突破咗咯。即係我好嗯記得我第一次揸麥嗰陣時，我嘅推薦人都講我第一次做 MC 嗰陣，阿 moon 口窒窒都做完啦。我話係啊，口窒窒都做完，好緊張啊。
我話出場之前唔記得嘅嘢，但係出場之嗯，後，哇，好似諗緊啲嘢完全都唔同嘅。不過今時今日啦，我都同阿 Pussy 好多時都會一齊拍節做嘅，即係我都係，係做 MC 啊，Pussy 做主持嗯啦。咁啊，好似嗯今日呢啲咁樣咧，嗯我都可以好輕鬆咁樣去做呢一樣嘢咯。所以呢嗯，一個係一個真係成長嘅過程。亦係。都有一句説話咧，我都認證嘅就係成長比成就更加重要咯，即係一個好好嘅一個成長嚇。嗯，係啊，我真係其實我頭先都講咗啦，我所認識嘅 Moon 咧係好靜啦，好 calm 啦，咁坐埋一邊啦。咁但係而家咧，我覺得係一個一個好好嘅典範，係一個家庭主婦嘅跳出咗佢嗰個框框，而係同埋我見到你即係嗰種能量啊，係強大咗好多嘅。即係好明顯見到你呢個人係開心，即係人都好中意同啲開心嘅人一齊噶嘛。所以咧，我諗你嘅吸引力咧係大咗好多嘅。咁啊，而家3年就過去咗啦。咁啊，你嘅想法同你嘅期望喺 Free 度發展咧，會唔會改變咗？從一而終嘅，即係同我嗯加入 Free 嘅第一日到今日啦，即係話嗯3年其實好快過。但係如果你話係呢3年我嘅得着，我真係得着好多好多嘅，呢個係我真心去講嘅。即係從一個嗯對呢個行業唔係即係可以係白紙一張啦，即係以前係冇咩去以前嗰啲平台咧，我只係一個用家。咁啊，去到今時嗯今日，我嘅心態係轉咗，係一個經營者，真係想喺呢度攞到個結果嘅。所以係公司嘅活動啊，好多嘢咧，點解我會比較主動嗯去幫咧？即係唔係話去幫啦，即係為自己嗰一份啊，嗰份心去付嗯出一少少嘅一個幫到大家或者幫到團隊、幫到其他朋友啊或者乜嘢，只要我係個心入邊咧就係為自己做，亦都係俾一個機會自己去增進自己嘅咯，即係俾自己一個機會，唔係話去做啲乜嘢嘅，我冇諗過其他嘢。就係每一次我去做嘅嘢咧，都係希望，哦，今日嘅我咧，即係比之前會能夠即係進步少少啦。有時講嘢啊，或做 MC 啊，做乜嘢咧，即係好有啲點上邊咧，我會去諗下。應該，因為我好記得我哋嘅香港嘅第一人，佢成日都同我提醒嘅，精益求精啊嘛。即係我係會有一個做完之後咧，我會去思考下，究竟係嗯。邊啲位可以自己會做得更加好啲啊，或者會更加精進啲咯。所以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個成長嘅機會咯。哦，非常之好啊！呢個真係，其實都真係感受得到咧，即係你係嗰種喜悅啊！即係每一個人，我都覺得就係要個挑戰，其實就係向自己挑戰。因為其實嗯。我哋所謂努力，好多人都話好努力，好多人好努力，但係其實佢哋都係喺每日上咗，跟住到第二朝又重蹈覆轍做翻尋日嘅嘢，每一日都係咁樣。咁啊，所以其實你由個想法到實際行動，而係嚟到今日去到係一個好出色嘅我哋其中一位好好嘅領袖啦。咁啊，真係恭喜你啊！咁你諗好啦，咁啊講下咯喎。而家 free 咧，咁啊，如果我有個機會俾你而家同大家講一講 free 最吸引人嗰3項嘅強勢嘅項目，又係啲乜嘢咧？你覺得會係有啲邊幾啊，樣？好啊，首先嗯咧，我會第一點啦，我真係會嗯講呢度嘅文化同埋人啊，即係我永遠都記得嘅，即係愛啦。首先我哋要出生嗯係愛啦，仲有一樣嘢就嗯係感恩咯。我係好感恩嗯嘅，我心存感恩嗯嘅，係啊。咁啊遇到一個好嘅平台，咁啊用自己嗯嘅愛心去感嗯恩，推薦我入嚟嘅人，感恩呢一個平台。做一樣嘢，點解我會做義工咧？就係我要奉獻，即係我亦都係要奉獻，所以即係我所以得到嘅嘢咯。呢一個就愛嗯感恩奉獻係一個點啦。同埋咧喺呢度咧，我哋真係公司，大家可能都會知道嘅，公司真係提供咗好多好多資源俾我哋嘅。呢一個係嗯一個即係平台公司提供嘅啦。仲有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公司嘅產品，亦都係非常非常之優秀嘅啦。即係可能市面上有好多好多啦，但係每個人咧都知道你所選擇嘅嘢嘅嗯就一定係選擇最好，因為我自己覺得係用喺自己身上邊啊嘛。即係只要係嗯知道了解過我哋公司嗰啲產品嘅 PDR 呢嗯啲嘢，即係我唔需要嗯去羅列呢啲嘢啦。
如果係了解嘅，可以一定去了解到嘅呢啲資訊咯。呢一個產嗯品層面同埋科研團隊呢一個係嗯第二個點啦，就係產品，因為不外乎於人同埋產品做嘅一樣嘢咧，就係嗰個制度。制嗯度提供俾我哋嘅，即係好人性嘅。咁啊，如果你嗯係話要攞到嘅嘢，第一要愛啊嘛，社群啦係有噶啦。咁產品係一個係基石啦，係咪有？跟住另外一個係制度，我哋係要創造喺呢度財富啊嘛。咁所以係呢一三個點咧，就係我最想喺呢度即係攞到嘅，亦都係呢一樣嘢，呢三樣嘢可以提供到俾我，可以真真正正嗯呢度得到咯。所以我就係知道呢三點，我就可以去同大家去講嘅，非常之即係我自己心入邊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嘢嚟嘅咯。即係如果你係話選擇到咩平台，可以好多噶嘛，但係你要嗯跟住咩人去做咯，跟住嗯咩人去做，同埋咧你個產品係點嘅樣咧？咁可能嗯好多嘢都會有噶嘛，但係我覺得人嗯同埋獎金制度呢一幾樣咧係一個好緊密嘅一個聯繫喺呢度，咁啊先至可以嗯攞到你想要嘅嘢咯。你喺呢嗯度嘅付出一定會有你嘅回報噶嘛，啊嗯，非常之好啊！真係即係絕對融合咗咧，我哋中國人講啊，天時地利人和，而綜合一係啦，齊咧，冇錯。揾到啱嘅人、啱嘅時間，咁啊喺揾到呢個好嘅機會咧，就真係非常之好啦。咁啊好啦，而家咧都接近我哋呢個訪談嘅尾聲啦。咁啊喺最後呢個機會咧，如果我想話邀請阿 Moon 同喺線上面嘅朋友講一句説話，咁你會講一句乜嘢説話咧？我會講時機當即係一個機會嚟到你嘅嗯面前咧，真係好好把握。因為過咗去嘅咧就唔屬於你嘅時機，亦都唔係你嘅機會，就應驗嗯咗天時地利人和。而家呢一個時候，即係大家都知道啦，環境嘅好多問題啦，係咪？咁嗯而家係網絡係有一個時代啦，同埋而家嗯人咧對個健康嘅要求係嗯真係會比較重視咗，所以今時嗯今日咧係一個天時地利人和嘅時候。把握呢一嗯個機會，亦都係一個好嘅時機，送俾大家。嗯，絕對係啊！呢個啱啊，因為其實真係係啊，我琴日都啱啱睇咗一本書嘅介紹，講咧，即係其實人類嘅發展咧，經過好多嘅變化，包括由呢個農業社會啦，跟住去到工業革命啦，到早幾十年嘅資訊嘅革命啦，到今時今日其實已經去到一個人工智能嘅革命，個世界就係完全喺度改變緊咯。而喺我哋呢個行業喺度發展，只要你揾啱你嘅人，揾啱嘅公司嘅話咧，你個未來咧肯定可以飛得非常之大嘅。咁啊，時係，間都差唔多啦，咁啊好多謝阿 Moon 今日咧俾我哋一齊分享一下啦。咁啊喺同樣嘅時間啦，咁我哋咧都有唔同嘅訪者同埋唔同嘅參與嘅人士咧一齊會同大家分享嘅。咁我哋今日嘅時間就喺呢度啦，咁啊，可以咁樣，拜拜。好，拜好，拜拜。拜。